Hello，大家好啊！我係你哋嘅豹貓鑑定師 Biz 王。好多時咧，我喺參加啲貓聚嘅時候咧，啲人咧都會走埋嚟同我講，話我隻豹貓咧唔俾抱噶，我隻豹貓咧唔中意人哋抱噶，甚至乎咧我一抱佢嘅時候咧，佢就即刻跳走咗。好多時咧呢啲咁嘅問題咧，絕大部分都唔係出自於喺隻豹貓身上，而係出自於喺你哋本身自己身上。因為點解咧？因為從來都冇人教過你哋一個正確嘅抱貓方法，所以咧今日咧我會喺呢一條短片裏邊咧教大家乜嘢叫正確嘅抱貓方法啦，同埋咧我會話俾你聽一啲咧錯誤嘅抱貓姿勢嘅。當如果你咧用咗一啲錯誤嘅方法去抱貓嘅話咧，好容易令到你哋自己受傷。咁咧我咧知道咧好多人咧都會用呢一個方法咧嚟拎起隻貓嘅，咁咧我稱佢為咧吊掛式。咁好多人咧都會覺得啊，佢貓 BB 嘅時候，媽媽都係咁樣吊住佢噶啦，咁啊冇問題噶。的而且確，當佢喺3個月以下，你咁樣拎佢咧，其實咧係冇問題嘅。但係個問題咧，當佢大個咗之後咧，差唔多有成5-6 kg 咧，你咁樣拎起佢嘅話咧，佢嘅全部重心嘅重點咧就會喺晒佢呢一度，喺佢條頸呢一度，咁咧好容易咧令到佢唞唔到氣或者窒息嘅。咁咧呢一個方法咧係絕對錯誤嘅。咁第二個錯誤拎貓方法咧，我稱之佢為咧雙臂式。咁咧好多時咧，有多人咧都會咁樣拎起隻貓啦，係啦，咁樣拎起隻貓嘅。咁咧咁樣有咩唔好處咧？你咁樣拎起隻貓嘅時候咧，好多時咧會令到佢呢個肩胛咧受傷啦。同埋咧，當你咁樣拎起隻貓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個重心咧就會喺晒佢兩隻手臂嗰度。咁啊，令到好容易令到佢受傷，而當佢覺得唔舒服嘅時候咧，佢咧就會極力反抗啦。咁樣咧，你又好容易咧俾隻貓咧找到你自己塊面嘅。咁啊，大家都知噶啦，塊面好重要噶嘛，我嚟揾食見人噶嘛。咁咧，千祈咧唔好再用呢個方法去拎起隻貓啦。咁樣咧係好危險噶嚇。咁咧仲有其他咧錯誤嘅拎貓方法，就係咧有啲人咧好中意就咁樣稱起佢喺個肚腩度稱起佢啦。咁其實咧貓嘅肚腩咧係好脆弱噶，亦都係好唔舒服噶。所以咧，當你咁樣稱起佢嘅時候咧，佢咧完全係冇重心噶，所以佢啊就會極力反抗啦。嗱，好似而家咁樣啦，係啦，極力反抗。咁可能你哋就會問我啦，咁咩先叫做最正宗嘅抱貓姿勢咧？咁咧，我哋內行人咧有個術語嘅，就叫做 C for catch。咩叫 C for catch 咧？我哋咧通常一攞貓嘅時候咧，我哋隻手咧都會有一個 C 字呢個手勢嘅，係啦 C 字呢個手勢。咁咧，首先我隻手指公我會扣住佢嘅肩胛啦，即係扣住佢呢個肩胛啦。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形成一個 C 字呢個手勢啦 ，C 字咁樣扣住佢。咁咧扣住佢有咩好處咧？就係咧，你會將佢嘅力咧全部集中晒喺上半身呢一度，而唔會話集中喺佢肩胛啊，或者集中喺佢呢條頸啊呢一度。咁咧，你當你咁樣攞住嘅時候咧，第一佢咧隻手咧唔會立亂喐啦，唔會立亂找到你啦。所以咧，你見到咧佢而家係好定嘅。然之後咧，當你另外一隻手咧，你咧就可以抱住佢 pat pat。咁咧佢咧就會好乖咁樣瞓喺你個身嗰度噶啦。咁咧我而家咧就攞隻大貓嚟同大家做一個示範。咁咧你見唔見到啊？我咧一拎上手咧，我已經做咗個 C for catch 呢個動作噶啦。見唔見到啊？呢一隻手扣住佢呢一個位，然之後咧隻無名指扣住佢呢一度，同埋3隻手指扣住喺度，重心全部向晒上邊。然之後逗住佢 pat pat，咁咧睇下好定嘅，完全唔喐噶。而家講緊係一豹貓嚟嘅喎。咁咧出去比賽嘅時候咧，好多時咧大家咧會嗰啲評判咧會俾大家睇到佢啲豹紋啦。咁咧佢咧就會咁樣。一樣噶，好定噶，所以當大家練習好呢個 C for catch 呢個動作嘅時候咧，大家以後抱貓咧就絕對冇問題噶啦。咁如果大家想，所以如果你覺得呢一條片係覺得有用嘅話咧，記得 like 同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頻道。